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夠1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噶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啊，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啊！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姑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嗱。佢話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咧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我準備學連咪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噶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吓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夠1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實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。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噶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吓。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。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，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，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夠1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噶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啊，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啊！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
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我拉哥拍就買俾佢試檔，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係啊，好好用噶。嗱，佢話佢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買我準備學連咪啦嚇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㗎，真係嘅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嚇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佢係比較貴，59蚊9 10盒，10盒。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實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，自己點鳩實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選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嘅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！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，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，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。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？係啊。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噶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啊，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啊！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哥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。嗱。佢話佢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學連咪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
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噶，買親佢都要二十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啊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吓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吓，連咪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夠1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柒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點樣可以買自己點入去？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嘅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吓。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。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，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夠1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噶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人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佢好好用噶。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姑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。嗱。佢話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咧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買我準備學連咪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嘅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吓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夠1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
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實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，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嘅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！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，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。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噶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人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啊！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哥拍檔。我就買咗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嗱。佢話佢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買我準備連咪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嘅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吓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吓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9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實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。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嘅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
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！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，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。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㗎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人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佢好好用啊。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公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嗱。佢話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㗎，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！佢係咁樣噶啦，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！我費鬼事啲人話我唔展示唔賣啊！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我準備學連咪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噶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吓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吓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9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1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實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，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。自己點鳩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噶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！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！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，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。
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㗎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㗎啦，佢啲耐就發熱㗎啦。呢啲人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。佢好好用嘅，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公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㗎。嗱。佢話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咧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買我準備學連咪啦嚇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㗎，真係㗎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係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嚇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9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柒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點樣可以買自己點入去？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嘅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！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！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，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㗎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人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啊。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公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
係啊，好好用噶。嗱，佢話佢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買我準備學連咪啦嚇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嘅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嚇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佢係比較貴，59蚊9 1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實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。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遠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噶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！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你唔好貼啊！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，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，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噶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啊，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啊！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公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嗱。佢話佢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我準備學連咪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噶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
啊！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亮仔啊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嚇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嚇。連咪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夠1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柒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點樣可以買自己點入去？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嘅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吓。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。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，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噶，啲肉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啊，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啊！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姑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嗱。佢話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啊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買我準備學連咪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嘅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亮仔啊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吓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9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
唔賣啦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柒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自己點入去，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嘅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苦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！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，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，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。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噶，啲腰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啊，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噶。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姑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。嗱。佢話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買我準備學連咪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噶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吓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吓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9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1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柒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自己點入去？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噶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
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虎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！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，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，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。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㗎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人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啊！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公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嗱。佢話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咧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我準備連咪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噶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啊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吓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吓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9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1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柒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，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。自己點鳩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嘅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虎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吓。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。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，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，佢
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㗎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佢等下就發熱㗎啦，佢啲耐就發熱㗎啦。呢啲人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。佢好好用啊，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姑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。嗱，佢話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咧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買我準備學連咪啦嚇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嘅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嚇。連咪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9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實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點樣可以買自己點入去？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嘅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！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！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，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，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㗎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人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佢好好用啊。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姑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
係啊，好好用噶。嗱，佢話佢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買我準備學連咪啦嚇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嘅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亮仔啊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吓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吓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佢係比較貴，59蚊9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柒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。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遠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噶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褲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吓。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你唔好貼啊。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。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，可以嘅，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，內風濕關節你聽得到就得噶啦吓。佢話舒緩咗冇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噶，呢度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啊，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噶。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哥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。嗱。佢話佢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連續我準備學連咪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嘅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
啊！你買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啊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。想完就冇嚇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嚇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比較貴，59蚊夠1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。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柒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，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腰肌勞咩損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械字號嘅。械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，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械字號噶，要考試嘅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，虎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嚇。